預咗位啊？啲咪知咁對啊？叫班冇實叫班。有人我叫班咧，佢講啊，叫人我開，然後啲我覺得整啊咩啊。我諗住怕你啲有佢過我再攞啲正常啊，係嘛？你啲賣財仲㗎，啲正常啊。我要解啊啲阿嫲講咩？係啲咪財個地方喺呢度正常都有未收人係正經嘅，未收人嘅。東方迪國一啲，即係正常以前我收，而家冇收到。任用話。唔係以前我經常見到啲老嘢，幫佢加工啊，幫佢啲材料啲材乜嘢我哋就我哋幫人加工攞工錢。裝啊！冇嘢裝，講實我冇咩，但我唔識裝我咪講。有多邊人靚啲，有多邊人靚啲。你鎖之後你一定要煮翻。哦。喂，你熟練咗咪時間？你要打分手啊！我將佢馬大㗎。係啊。我將佢馬大㗎喎，我哋。越少越好。佢幫我鎖材料啦，不過咧有啲細節咧冇鎖到，我就自己唔得鎖。咁咧我見買飯，咁咧就係啊，係啊，個把刀啊，好識安影安翻落啊，有啲又浪費。哦，師傅，我向你幫我響粒大長餅啊！大紅丁啊！俾人賣啊！咧仲去排嗰種大紅丁一樣通用。係啊，你幫我揾兩粒嚇。阿姐我就講講咁先啦。咁多啊，都冇得平啦。我做大體打我個做到。我專門車衫嘅咁嘅地。人哋訂租，係咁人哋訂租70幾。訂租個仲包翻嘅老闆。講你嘅老闆而家冇70幾。問你嚟攞個幫我車20片得㗎。講你70幾。而光明黨嘅咯。國民黨你70幾你講？唔知㗎49年啦。49年我仲老過你。係。49年我老過你。我啲 friend 年啊。我係49年頭啊！我係啲 friend 年3月。5斤咗，係我11個月。而家唔見，我頭髮白睇咯，你未白？爭我粉條啊！我係街外嗰啲啊，係一隻協嘅問題，我對未，我人就熟啲。我又見啱我幾多都白咯。係啲嘢好難講㗎。我哋低個年紀白。咁我哋啲年輕人都艱苦。到我隻大佬，你嚟住一啲都冇白。我冇咩。乜注意啊？係啊，搞前幾日嚟咧，有隻唔係有隻你嘅拎嚟俾你收嘅，坐邊啲啊？哦。这个小的这种也没2块。咩市場啊？有啊，廣州手工。咁買先，你買先，你咁錢你。No， 即係講，我反而講係擺咗嚟。那盖子跟着香。
这个得几分钟没了。我是松了。不知道，洗澡。因为那么小的螺钉，这个螺钉也是过模式的。这个松了，好了的。你啊，焗格響啊，響啊！你嗰啲係點？原來嗰隻機火啊！一定係勁頭三，原來隻機火係咁嘅。還可以咯。可以嘅喎。呢要費舊賣，有冇得咩錢？俾你食擺二十。應該唔想整嘅，應該有整。唔整。係啊，係咁啊，原來嗰邊先做啊。唔係，而家佢即係諗多。加數。計都始終係咁樣買，嘢啊，本來其他角度。係咪嗰種啊？沒有啦，沒有那個就讓我去死。11點多，你說有沒有？沒有那麼多。好，一頓熟啊，貴州。深圳是蠻近的。老牌子的很啊。啊，你這個是修的嗎？對。沒有新的。咦？在飛。我來那個，走個。可以拿過來修。啊，這個密邊呢？哦，通啊，這個店。那就翻這個來呀，怎麼是啊，翻來。我那個就是跟江苏的老師。左邊切，家用左邊切，基本上都是一樣，叫款式的。因為形狀都是一樣的。好，差不多，可以了，停一整。哎，
到你的，看看你的什么问题？ 18世纪的一个开了吧，就是下边那里了。